出唔到去，你以為我唔頭痛啊？我都唔知幾頭痛。嗱，你睇增城嘅天氣幾怪。哎呀，邊個知道嘅啫？佢琴晚又落咯，落下佢又唔落咯。本來我今日係花都㗎，花都青報㗎，花都青報㗎。23號逢星期五呢，我就花都青報。逢係6號、16、26，我都去山東㗎嘛，又係花東嗰邊啊嘛。70幾公里，我話諗來諗去，我話費事去啦。去到我驚佢收都收唔切啊，太遠啦。我話本身我今日就去花都擺攤，我未去到，知嘛？未去到個老闆娘，佢琴晚都仲好夜打電話俾我，佢話呢邊冇問題喎，應該唔冇雨嘅喎咁樣。我冇喺花都啊，我喺增城啊，我一樣過去花都嗰度擺攤噶嘛，一樣過去花都嗰度擺攤噶。多謝晒你哋，增城佬佢擺咯。哇！如果增城佬都唔擺啊，我啊真係風都冇得食喎。佢上咗去派痰啊嘛，咁快走咗咩啊，妹妹？唔怕，佢上邊嗰度。嗱，你自己去玩，自己去。唔止30公里啊，有35公里啊。不過呢，佢就半個鐘，好快。佢好快就到咗啦。咁樣會跌㗎。佢嗰條路好行啊嘛，廣山路啊。派痰啊，成個鐘㗎，30幾公里派痰成個鐘個。而家擺攤，點講呢？我唔知好唔可以喎。反正呢就餓唔得，飽唔得，你又諗佢發財呢就難喎。總之一句話，有得食有得用啦，係咪啊？阿余忠晴，早晨啊，大浪。哎呀，你咁快落嚟係咪？你邊度落嚟㗎？真係㗎，你話我，你又想佢飽啊？而家難啊！租金貴啊！去空調房啊？邊度有空調房啊，靚仔？公園嚟㗎，嚟公園餵蚊啊！餵啲蚊先返屋企啊！好多蚊啊！佢琴日晏晝應該係落咗雨，佢未噴蚊啊！冇出去擺檔啊，電費都冇啊，仲話空調房，吹風扇我都頭痛咯。擺攤可以同我去，我想嗰隻空調呢，你冇搞，中央空調係咪？你想諗做你就做，你唔使考慮咁多，就係咁啦。你中意擺攤呢，你就唔使考慮。總之呢，你阿老細，我睇牛啊！你以為啊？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啊！咁咪係咯嗱，公子哥咁樣就優秀啦。多謝晒啊，大郎。你去邊度？好。你去垂滑梯嘛？嗱，去嗰度垂滑梯啊！你自己去。嗱，咁樣同你去。凄涼啊！帶住呢隻嘢。一個兩個棒棒，一個人兩個棒棒糖係嘛？多謝晒你嘅甜糖喎。哎呀，點講呢？
我等你嚟吹水噶嘛，擺大燈啊，擺又窮，唔擺又窮。乜嘢？去邊度？你想去邊度？好好好，我同你去，係嘛？六六哥，你仲話有啊？點會冇啊？有啊！阿林影話有啊，要唔要上俾你啊？啊！